Lên nói. 誒，咩事啊？你可以幫我一個忙嘛？我可以幫你咩忙啊，靚仔？係咁嘅，就係要上我宿舍幫嘅。上你宿舍啊？係啊。唔方便喎，我自己一個女人啊。一係咁啦，你上嚟幫得到我嘅話，就我俾50蚊小費你啦。50蚊小費啊？啊，你呢個忙難唔難幫㗎？難唔難幫嘅話，就你要上嚟睇過，幫唔幫得過先咯。咁啊，嗯。幫唔過嘅話我就走㗎喎。呢個冇問題啊。好啦咁啊。呢邊係喺度上。咁黑個？係啊，盞燈壞咗。坐啦。啊，係你想我幫你咩忙啊？個忙咧就係咁嘅，我女朋友就嚟生日啊嘛，我想俾個驚喜佢。明白。然後咧我就買咗套衣服翻嚟，我想你幫我試一試。咁你都幾浪漫㗎喎。係啊，畢竟你嘅身材同佢差唔多啊嘛，如果係試到唔啱，我就攞去套嘅。可以啊，咁啊，我幫你試一試啊。好啊。靚仔，你認真㗎？係認真㗎。呢啲唔係幾搞笑喎，因為試咗我驚你女朋友嫌棄啊。我女朋友睇唔到呢隻視頻㗎，唔怕㗎。唔得啊，我唔搞事啊。